其實一個日系嘅風格咧，通常都主要為一啲木色啦，因為其實日系嘅風格咧，主要偏向和諧啦，咁貼向大自然多啲嘅。咁但係咧，有啲客人會覺得咧就係好寧靜啊，平平無奇。咁當然啦，係好舒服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喺舒服嘅環境都要一啲新鮮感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可以加啲現代感落去嘅。咁以呢間屋為例啦，我哋就做咗一個兩樣嘅配搭啦。咁喺時代感裏邊咧，我哋就會加添咗而家比較興嘅元素啦，可能一啲奶油色啊，甚至乎我哋做咗一啲比較現代風格嘅櫃落去，去配合翻一啲日系嘅木色去，咁令到咧成個氣氛咧二合為一，我哋可以有寧靜嘅環境之餘啦，舒服嘅環境之餘啦，亦都可以感受得到我哋突如其來一啲少少嘅新鮮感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一間屋有生活品味咧，第一樣嘢你要揾一間你覺得個設計上靚嘅設計公司啦，亦都要揾一個有品味嘅設計師啦，去幫你去處理呢間屋嘅。咁另一樣嘢啦，有品味我哋點樣可以提高到啦？咁喺事實上咧，我哋代入翻呢間屋嘅設計啦，咁我哋有唔同嘅元素啦，利用咗好多嘅特色嘅效果牆啦，又或者一啲燈光嘅效果啦。譬如房間裏邊，我哋喺個床背嗰度啦，做咗一個好寧靜嘅畫面，再加一啲燈光嘅 highlight 啦。而喺床尾對住嗰幅牆咧，我哋做咗一啲條紙木質嘅感覺啦，代入翻我哋一個日式嘅風格啦。咁但係我哋亦都可以加添咗一個岩板嘅設計落去，咁令到成個家居咧，我哋有一個高級嘅品味出咗嚟啦。咁另外亦都用咗一啲特別嘅物料去處理一個衣櫃啦。咁一個平平無奇嘅衣櫃啦，我哋就可以加咗一啲藤織嘅一啲門啦，我哋做。咁又或者某啲位我哋可以偷空啦，令到個空間感或者成個衣櫃嘅形狀啊，成個外貌啊，我哋都可以提升到個品味，令到與別不同嘅。有品味嘅你，快啲嚟揾有品味嘅我哋。記住留言俾我哋，或者直接 WhatsApp 我哋啊！